終於全部搞掂啦！真係超多嘢食。今日女畢業大食會啊！嗱，唔使緊張嘅，按照個配比咧，一定會成功㗎。咁樣做出嚟千層糕咧，好 Q 彈嘅，隔夜咧都唔會出水啊！今日女畢業晚會啊，做翻個椰汁千層糕俾啲同學仔開心下。嗱，啲奶油蛋糕好容易溶嘅，咁我啲千層糕咧就啱晒夏天啦。全部材料喺齊晒呢度啦，跟住喵巴步驟，一步一步咁做，保證一次成功零翻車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分馬蹄粉，首先請150克做黃色嗰層，剩低咧降100克做白色椰汁層。分好之後咧，我先煮黃色一層，黃色一層咧要煮生熟漿喎。倒500克嘅常溫清水落去，盡情咁將佢攪勻攪溶化。想做出嚟馬蹄糕更加細膩咧，我哋過一過篩，就見到未有好多火粒喺下面嘅，唔好浪費啊！繼續攪溶化佢。攪好生漿之後，依家開始煮糖水，最好用紅片糖有顏色嚇。如果你冇紅片糖，用白砂糖嚟炒焦糖就得㗎。呢度150克嘅紅片糖，再加400克嘅清水，開中火慢慢將佢煮溶化。嗱，一定要煮紅糖水或者炒焦糖，如果唔係呢啲顏色就唔靚仔㗎啦。煮到個徹底溶化咧就 OK 啦。關鍵步驟嚟啦，馬蹄糕想 Q 彈爽滑又唔出水咧，一定要煮生熟漿嚇。嗱，呢個生漿已經分咗層嘅，我哋攪一攪佢先，然後倒殼生漿落糖水裏面，一面落一面攪佢。只要咁樣濃稠結塔咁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呢個咧就係熟漿喎，然後再將熟漿咧撞入生漿裏面，咁樣整出嚟馬蹄糕咧先會爽滑 Q 彈嘅。將個徹底搞到融合咧，呢個黃色層咧就搞掂啦。依家做椰汁嗰層，白色嗰層咧就100克馬蹄粉，400克清水，同樣係將個徹底咁攪溶化。再過一個篩咧就更加絲滑。呢個步驟咧同做黃色嗰層係一樣嘅，剩低啲火粒咧都徹底將佢攪溶化就得啦。再落400毫升嘅椰漿，因為椰漿啲椰子味咧先夠香濃嘅。想有奶香味咧，落多150毫升嘅水牛奶。呢個水牛奶咧已經甜甜地啦，等糖都唔使落咁多。中意更加甜咧，落50克嘅煉奶。如果冇煉奶咧，放白砂糖就得嘅。白色嘅椰汁層咧本身比較濃稠啊，所以唔使煮生熟漿得嘅。將佢攪均勻咧就 OK 啦喎。想做成蛋糕形狀更加有儀式感咧，今次用模具啊，洗乾淨之後咧反轉嚟放喎。呢個食品級內高溫嘅硅膠材質啊，嗱仲有啲熊仔好得意啊，永結同心。我哋先吸過將模具蒸熱佢，大火蒸個2分鐘就 OK 啦。咁樣蒸過咧會快熟啲，而且乾淨好多。如果上面有水咧，你將嗰啲水分吸乾佢。蒸之前咧先攪一攪佢。我哋第一層咧要蒸黃色嗰層啊，咁先靚仔嘅。中間咧先放少少，跟住一圈咧都淋一圈。啲熊仔都係一樣啊，第一層要黃色先靚嘅。吸過大火蒸3分鐘。一定要蒸到佢透明熟透嚇，如果未熟再放下一層咧，佢會溝埋一齊嘅。蒸之前咧都攪攪佢，跟住再放白色嗰層，跟住吸過大火蒸3分鐘，如此類推，蒸夠1000層咧就變千層糕啦。嗱，啲熊仔比較矮咧，我哋先攞走佢。而家蒸最後一層啊，最後一層咧都要黃色漿，最後一層咧蒸耐少少，蒸個4分鐘。終於蒸完1000層啦，先唔好急住脫模啊！等佢徹底攤到咗之後咧，先可以脫模㗎。有多椰漿咧，蒸多朵菊花。攤到之後咧，就可以脫模啦。先將啲邊緣撥鬆佢先。嗱，將啲邊緣撥鬆之後咧，再輕鬆咁將佢翻出嚟喎，好靚嘅心形。嗱，唔使緊張嘅，按照個配比咧，一定會成功㗎。見證奇蹟時候到啦，嚟將啲熊仔擺上去，仲有我哋嘅小心心。咁樣做出嚟千層糕咧，好 Q 彈嘅，隔夜咧都唔會出水嘅。一個簡單又好食嘅椰汁千層蛋糕咧就搞掂啦。馬蹄糕咧就寓意馬到成功，步步高升嘅。我哋繼續裝飾下佢。嗱，祝同學仔畢業快樂，前程似錦，未來可期，繼續乘風破浪，永結同心。永結同心。嗱，咁正嘅千層馬蹄糕咧就搞掂啦，唔知夠唔夠佢哋一人一嚿咧？一個千層糕驚大家唔夠食啊，做多朵菊花俾大家。然之後咧仲炸咗咁多嘅真蝦片，希望同學仔開心嚇。一大抽啊，終於嚟到女學校啊！終於畢業啦！大仔叻唔叻？好叻！拜謝先生辛勞。2拜祝先生珍重。3拜感先生教誨。